咁我哋今次測試嘅機咧就係 EOS 40D 啦。咁而家為大家示範一下佢嘅 Live View 究竟係點用。咁我哋首先喺 menu 嗰度，喺呢個即時顯示功能設定嗰度揀翻啟動翻佢個Live View 模式先啦。咁當啟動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喺即係一般狀態底下咧，咁撳 set 嗰個掣咧，佢就會即時進入咗個 Live View 模式㗎啦。咁好似而家咁。咁當喺 Live View 模式底下啦，譬如中間呢個框咧，咁就其實就唔係代表嗰個對焦個區域嚟嘅，只不過係嗰個放大範圍嘅啫。咁你可以用呢個joystick嘅物體啦，即係其實官方嘅咩多功能操控器，咁就可以指向畫面某一個位置做呢個放大功能。咁如果喺手動對焦嗰陣就會更加精確。咁譬如當做最簡單嘅 AF 功能底下嘅時間咧，咁譬如我哋當對好某一件物件啦，譬如中間呢個魚尾個樣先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按翻呢個 AF on 個掣。咁喺撳 AF on 個掣嗰段期間，因為反光鏡會向上升起嘅關係咧，咁所以個 Live View 個畫面咧會係黑色嘅。咁因為冇光因為反光鏡反咗落嚟，咁就做唔到個 CMOS 截取唔到影像之後咧，咁就會黑色。咁當放咗去嗶嗶完之後，再放翻個 AF on 個掣咧，咁就代表其實嗰個AF 個工序已經完成。咁你就可以到時就再撳快門，咁就進行拍攝啦。咁響呢個如果你想放大影像嗰陣咧，咁其實就係撳翻呢個放大個按鈕啦。咁撳一下就作5倍放大，再撳一下就10倍。咁如果做呢個手動對焦嗰陣咧，咁將鏡頭個對焦個模式由呢個 AF 拍翻做 AF 咧，唔係 MF 嗰陣咧，咁就可以即時咁做到呢個手動對焦啦。咁就個效果可能會即係會比AF 會即係要求更高嘅話咧，咁會比 AF 更加精確嘅。咁至於譬如啲人想再進一步想睇下譬如顯示個格線性咧，咁可以出翻去嗰個 menu 嗰陣，再入翻去即時顯示功能設定嗰度，再揀翻呢個顯示格線，再試咧翻開。咁試咧翻開嘅話咧，咁就好似頭先咁啦。當進入 AF Live View 嗰陣咧，就會出翻啲格線啦。而至於譬如再撳翻呢個input 個掣咧，咁就佢就會出翻個 histogram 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想出 histogram 嗰陣咧，就要記住其實要響個 custom function 嗰度要 set 翻係呢個模擬曝光功能師會出翻呢個 histogram 嘅啫。咁譬如再進一步嘅，咁想喺模擬曝光底下想譬如加減曝光補償想睇翻個效果嘅話咧，咁其實都轉翻嗰個光轉盤啦。咁其實我就可以透過呢個 histogram 可以即時睇到個效果㗎啦。咁其實都比較方便易用嘅。